唔係3年3年10歲都仲可能嘅，但係個女仔30歲。佢對我心咪 OK 咯。咁呢個係中啫，呢個係。收皮啦你！呢個要咪蘇好容易睇你。骨好容易。我唔啱，我成日都講過。哎呀，好啦，出嚟，可以出嚟。睇波睇波，你都唔知喎。真係你睇你。我佢翻嚟成場翻到差唔多嘅，點解咁易揾到差唔多？喂，佢話唔使簽第二節㗎啦，我問咗佢㗎啦。好中意嗰個，跟住之後佢自己咧都係打啲散波，即係嗰個唔算私人嘅，可能佢過去溝嗰個。不過呢一世兩邊正飛啊！扮鬼喎！但係有啲嘢發生嘅話就你唔佢啊自己仲着緊毛巾底褲喎，係嘛？但係我話唔止，問下你自己諗啊，即係你信我前排就有我知啊，你哋過問㗎。唔係啊，你哋唔係話你哋啊，你哋知㗎，冇真事㗎。唔好你記住，唔係你記住，又冇錢，又冇錢，好有錢都冇錢。即係我都成日嘅，
㗎，下次講下嗰度。好啦，我知啊，知啊，喂，我知啊，健康嘅喎。我哋邊個好想食？識啫，識。因為佢初頭都未識我初頭未識教波㗎，我啱啱教我教波，啱啱學就講。買青花瓷。揸上車嚟啦！我都買車買晒。咁我有型喎，我帶你入邊喎。好，再見啦，再聽，一陣見啦。喂，你得啦，行啦，你得啦。好，你自己出啦，唔通出到邊啊？啊，自己出啦，我跟你啊。哦，咁你跟我。係喎，咁難喎。哇！佢自己識整翻啊！你扶我
後面。直線咗啊！再大力啲！係啊！好，有俾你㗎。裝大場出啦！揸住！揸佢啦！好尷尬。左腳嚟，因為喺右腳嘅。走！